佢哋好似迷咗路啊！點樣衝落去啊？一陣味好難頂啊！Hello， 早晨啊！而家咧就係朝頭早嘅6點半鐘。我哋琴日一 check in 咗之後啦，我哋就喺呢一間 Airbnb 嗰度咧就報咗一個沙漠2日1夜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搭咗車個零2個鐘啦，我諗到，跟住咧就去咗一啲山區，咁呢個係第一個我哋嘅 checkpoint 啦，即係第一個抌低我哋喺度唞下嘅一個地方，唞下氣嘅地方。咁呢就唞5分鐘嘅。我嘅 exchange partner 咧就嚟暈車浪啦，我驚佢喺我隔離嘔啊，因為我見到人哋嘔我都會嘔埋一份嘅，好驚啊，我好緊張啊。跟住咧而家咧係第2次落車啦。咁咧第2次落車咧呢個應該係一個景點嚟嘅，咁但係咧個司機咧又冇講過任何一句嘢啦，定係我瞓着咗我唔知。咁你睇下呢度後面咧就係一個山脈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位咧就會有一啲嘅人去擺檔啦，咁你可以買啲絲巾啊，或者買一啲飾物嘅，係啦。咁其實都係你自由購買嘅啫。而家係12點半啦，12點半啊！我而家先嚟咗，算係第一個景點啊，就係呢個拍咗好多電影嘅一個地方，包括咗《盜墓迷城》嗰啲新電影啦。咁就係啦，頭先去廁所添啦，然之後去廁所呢，可能係沙漠緣故啦，所以呢，去一次廁所要3蚊雞當地嘅貨幣咯。咁其實當地嘅貨幣換翻做香港貨幣，其實同港幣差唔多價值啦。咁頭先嗰度呢，就係話喺呢度拍咗好多電影啦，然後原來呢一個呢係一個遺產嚟嘅，係嗰啲話以前嗰啲 village 啦。咁但係而家啲人呢，都已經係搬晒出去噶啦，就剩翻唔知幾多戶人家喺裏邊咁樣啦。咁跟住而家我哋就跟住個導遊，佢叫我哋跟實啲，因為呢度係度嘅導遊都係咁樣嘅裝束啦，跟住都係成 group 人啦，咁所以咧你係好容易會迷路嘅，咁所以我哋都係跟實啲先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拍過無數個電影噶啦，咁呢位導遊先生咧都曾經喺裏面客串過一位茄喱啡，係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會行入村，我哋終於上咗去高少少嘅地方，就望翻落嚟我頭先企嗰度。哇，好熱啊！今日太陽好猛啊！我好耐冇行山啦，簡直你嗰啲梯級咧好大級啊，所以我哋仲要上到去最頂啦，點算啊？咁咧呢度咧就 list 晒啦，有啲咩電影咧曾經喺度拍嘢嘅，咁佢直情咧有一間屋仔好似museum咁樣啦，就話晒俾你聽有啲咩電影啊，跟住畫咗啲畫咁樣嘅。Now and we fix the end of the scarf behind. 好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已經係荒廢咗嘅一啲屋，咁咪繼續向上行，就嚟到頂啦。我哋終於上到算係高點噶啦，因為佢咧上面仲有一個嘅，嗰個先係最高點，但係我唔敢上。我有一個畏高人士咧，佢係啲樓梯又得得遠啦，所以我都唔想上嗰度啦。佢就5分鐘行，咁咧呢個就係可以飽覽晒下面佢哋民族嘅一啲村莊啊！我哋其實行咁高就係為咗睇呢樣嘢，好似香港行山啊！食飯啊！但係我其實睇唔明係咩咯，應該一邊嘢食一邊嘢飲。我而家仲要上去駱駝度啊，但係佢好唔平衡啦，跟住佢一喐咧，佢就會斜噶啦，跟住我而家好驚啊！咩都影唔到，
佢哋好似迷咗路啊，因為今日個行程呢，我哋晏咗先騎落台，而家天黑晒啦，好似當地人都迷路。你先睇我係咁踩屎喎，成地都係駱駝屎嚟嘅。好啦，呢個係你嗰隻駱駝，你同佢自拍啊！我爬唔到啊！點解？你係點樣衝落去啊？慢慢上。你冷靜啲，你唔好拉埋嚟。你慢慢上就得㗎。Hello，我哋而家到達我哋嘅營地啦。你睇下，原來一直嗰個髮型咧都披頭散髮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頭先咧爭啲迷路啦，而家終於到達我哋嘅營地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瞓嘅房間啦。咁咧佢就兩個人一間房嘅，一個帳篷，跟住有4張氈嘅東西。咁總之就係一個帳篷，簡簡單單有盞燈，有道門，出到去就係一個沙漠。都清楚聽到出面嘅人聲噶啦，咁咧我哋今次係 medium 啦揀嗰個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 share bathroom 啦，咁然之後咧房間就係咁樣咯，咁就係咯，咁我哋今晚就喺度休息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乾。頭先就係話咧，呢個湯咧係愛嚟點呢啲包食嘅，咁就係一個開胃菜嚟嘅。睇星星，跟住嗰邊咧就仲有螢火晚會，但係啲火熄咗啦已經。咁我哋咧就瞓喺度睇下星星先。我哋今日幾乎係體驗一日嘅古代生活。即係有電啦，雖然但係都其實得好少電啦。跟住呢係冇水沖涼啦。Hello， 早晨啊，咁多位，而家係沙漠嘅第2日啦，而家係7:40、7點半左右啦。你睇下個天，佢開始日出啦，跟住同埋呢，我哋開始可以見到啲沙嘅顏色啦。咁琴日我哋嘅帳篷呢，就係喺呢一度啦，就係11號帳篷。而家一出到嚟呢，就係我哋琴日開螢火晚會嘅位置，跟住琴日就喺度觀星。呢個就係我哋成個嘅廳營地啦。一陣間呢，我哋食完飯呢，又會再去騎駱駝仔出翻去噶啦。揾咗高少少嘅位置，望落嚟幾靚，已經唔係好高噶啦個沙堆，但係呢，望落嚟好靚啊，一望無際咁樣。我嚟咗沙漠啊，開心！呢度咧係領取早餐嘅地方，琴日就喺後面個營裏面食啦。原來早餐呢就咁喺出面攞嘅啫。望住個咁靚嘅景色，真係一生難得。我啱發現咗一樣好智障嘅事，原來後面呢度係有廁所，仲有得沖涼。我琴日就係話咯，點解我揾極都揾唔到咧？佢話有 share bathroom 嘅喎。但因為琴日問去 toilet 嘅時候，佢話 behind the tent， 我真係以為係 behind the tent， 點解即係 behind 晒所有 tent 有另外一個 tent 咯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飲緊呢杯係呢度嘅 coffee 啦。你飲唔到酥味啊？飲唔到。好大陣羊奶味，我本身係唔食羊唔飲羊奶啦，所以而家陣味好難頂啊！食雞蛋，跟住隻狗。頭先隻狗係咁望住我隻蛋㗎，佢而家望緊我男朋友隻蛋。Hello， 狗狗早晨啊！
遠處啲駱駝 stand by 緊啊，我哋之後好快又坐翻出去啦。唔知中途有冇得停下喺度玩下沙漠嘅咧？哇！哎呀，你知冇啫？我男朋友已經學識咗點樣整啊！你唔好咁近緊。冇得唔睇睇，我個頭佢又綁唔到我個頭，佢覺得好似唔掂喎。佢綁自己綁得好好咯，綁我綁到咁樣咯。你試下呢個。原來朝頭早騎駱駝咧係好驚噶，佢仲要咧上啲山坡度睇日出啦，跟住俾我哋影啦，跟住我好驚，跟住我咧係不斷嗌成程咧，我係冇靜過咯。睇下幾靚個倒影。其實咧，我哋騎馬咧咪會有個馬達嘅，可以擺隻腳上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個冇咯，所以我有啲搖啦。而家係我呢個係搖我琴日嗰隻啊，真係，所以咧我而家影咧都超級搖咯。呢個係我男朋友嗰隻，佢成無牙噶。你暈車浪，攬無牙俾大家睇啊！得意啊！唔該晒你哋啊，好重係咪啊？我哋啲行頭。好啦，再見啦！我下次嚟撒哈拉沙漠揾你好唔好啊？做咩？唔好打一次喎你！你抹嘴啊揾啊！你睇我男朋友嗰隻係咁屙屎啊，成篤啊！好搞笑，我哋係。我係咁影完一轉相之後，我嗰隻依然係好串咁樣，就趴喺度。我係咪應該話佢乖？佢好似有眼屎。呢度睇緊日出啊！雖然其實而家都應該8點幾啦，係嘛？9點啦，係嘛？跟住佢而家佢鹹淡冇喺晒後面啦，跟住我哋啲駱駝停晒喺度啦。好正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駱駝仔，雖然咧我好驚啦，佢而家起身好高啦，好蹬啦，坐到我屎忽同條腰都有啲痛啦，但係真係一生人一次嘅經歷啊！我都唔知自己有冇機會再嚟沙漠啊！可能真係第一次見佢哋，然之後亦都係最後一次見佢哋，同埋我哋都俾咗貼士咯，啲貼士都幾貴啊！因為見到人哋都俾好多，咁我哋都俾好多啦，咁佢又 prepare 埋 dinner，又好 welcome 我哋咁。我哋咧喺沙漠走咗之後咧，原本諗住係完咗個行程啦，跟住而家咧我哋嚟咗另外一個 tour 啦，跟住就係參觀呢啲舊屋啦。我本身諗住行最後面可以錄影嘅，點解突然之間轉方向俾最前面？食飯啦！咦，喺邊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度假風情。